如果你喺屋企嘅地下室度發現咗一個從未見過嘅鐵桶，你會點做呢？歡迎嚟到懸疑檔案。美國長島一個寧靜嘅社區，住一個叫做 Ronald 嘅男人。1999年9月2號，Ronald 準備搬屋，所以就僱傭咗幾位搬運工人嚟到佢嘅屋企，將家私搬走，順便清理一啲廢棄嘅物品。過程中，工人喺地下室度發現咗一個鐵桶，鐵桶已經鏽跡斑斑，上邊嘅字亦都已經模糊不清，估計已經喺嗰度放咗好長嘅一段時間。呢個鐵桶非常之重，需要3個人先至可以搬得喐。工人艱辛咁將鐵桶搬到間屋前邊嘅空地，等垃圾車將佢收走。第二日，垃圾車收走咗其他垃圾，唯獨將鐵桶留喺原地。清潔工人喺鐵桶上留低字條，表示呢個鐵桶實在係太重啦，所以佢哋冇辦法搬走，並叫 Ronald 聯絡當地嘅衛生部門嚟處理。事實上，呢個鐵桶喺 Ronald 9年前搬入嚟嘅時候就已經放咗喺地下室啦。當時 Ronald 曾經想將鐵桶搬走，但係鐵桶實在太重，點樣都冇辦法移動。加上鐵桶上貼咗化學標誌，佢擔心耐用物會對佢造成傷害，所以就由得佢繼續放喺地下室度。久而久之，佢亦都漸漸將呢件事忘記咗。喺好奇心嘅驅使之下， Ronald 決定睇下鐵桶入邊到底裝咗啲乜嘢。於是佢揾嚟咗一支撬棍，將鐵桶撬開。撬開鐵桶嘅一瞬間，一陣惡臭味隨即撲鼻而嚟。鐵桶入邊裝住粘稠嘅綠色液體，上邊漂浮住一隻女裝蟹，旁邊仲有一隻手。被嚇到六神無主嘅 Ronald 即刻跑返入屋報警。警方到達現場之後，將鐵桶搬返咗實驗室。呢個鐵桶嘅容量為55加侖，大約160公斤重，入邊裝住一具已經木乃伊化嘅遺體。經過檢驗之後，初步推斷死者係一位大約5尺高、年齡介於20至30歲之間、有住深色頭髮嘅白人或者係西班牙裔女性。最令人感到心痛嘅係，佢當時已經有咗8個月嘅生機。佢嘅頭部有多處骨折，死因為鈍器造成嘅外力創傷。另外，從佢嘅金牙雙邊嚟睇，無論係材質或者係技術，都唔似係美國牙醫嘅水準，所以法醫推斷呢項治療好可能係喺南美洲進行噶，亦即係話死者應該係外來移民。之後，警方將資料輸入失蹤人口數據庫，希望可以確認死者嘅身份，但係就無功而返，因為有太多失蹤者同死者擁有相似嘅特徵。另外，鐵桶入邊有大量嘅膠粒、綠色嘅染料、2隻戒指，其中一隻刻住 MHR 嘅字眼，一個刻咗 To Patrice Love Uncle Phil 字眼嘅吊墜，一棵塑膠植物，同埋一本電話簿。呢本電話簿可以話係最關鍵嘅證物，只要睇下入邊嘅內容，可能對證實死者嘅身份有好大嘅幫助。可惜電話簿因為長期被液體浸住，紙質脆裂，一觸即破，要恢復入邊嘅內容難度極大。經過檢驗之後，鐵桶入邊嘅膠粒被證實為聚苯乙烯，佢係一種用於製造家居生活用品嘅工業塑料。跟住，警方將目光轉到咗鐵桶嘅身上，鐵桶上印有一個編號，仲有一間化工廠嘅標誌。該化工廠位於 New Jersey。職員根據編號查到呢個鐵桶嘅製造日期係1965年。呢個鐵桶用嚟裝一種為塑膠植物上色嘅染料，但係呢款染料喺1970年已經停咗產。根據市政廳嘅資料，間屋嘅地下室係喺1984年先至搭建噶。於是警方即刻揾嚟咗當時嘅屋主問話。出乎意料嘅係，呢位屋主表示，佢喺1971年搬入去嘅時候，間屋已經有地下室啦。佢只係喺2次出售嘅時候，如實填寫咗市政廳嘅文件。另外，佢亦都同警方講，
上一任屋主係假花公司嘅老闆。工業塑料、綠色染料、假花公司老闆呢三條線索，仿佛被一條無形嘅線連埋一齊。呢一點令警方相信呢個假花公司嘅老闆就係佢哋要揾嘅人。經過調查之後，警方確認60年代嘅屋主叫做 Howard， 佢係 Melrose Plastics 嘅老闆，專門製造塑膠植物。1972年，佢將公司賣咗之後，就搬到咗佛州定居。呢個時候，案件已經被各路媒體報道出嚟，社區嘅居民亦都喺度議論紛紛。冇幾耐之後，有人匿名舉報話，雖然佢唔知道鐵桶入邊嘅死者係邊個，但係佢知道 Howard 喺60年代嘅時候，曾經同公司嘅一位西班牙裔女員工發展咗婚外情。於是警方即刻去到佛州揾 Howard 問話。呢個時候 Howard 已經係一位70歲嘅退休老人啦。當佢見到警方登門造訪嘅時候，態度非常唔合作。對於警方嘅提問， Howard 表示佢嘅公司冇用呢種鐵桶，亦都冇使用任何染料，就連生產嘅原材料亦都唔係聚苯乙烯。不過 Howard 越係否認，警方就越肯定 Howard 就係佢哋要揾嘅人。出乎意料嘅係 Howard 竟然向警方承認佢喺30幾年前曾經有過婚外情，但係佢已經忘記咗對方嘅名，亦都對佢嘅樣毫無印象。跟住警方要求 Howard 提供 DNA 樣本，同死者腹中嘅胎兒做親子鑑定，不過就被 Howard 一口拒絕。呢個時候 Howard 嘅妻子啱啱打電話返屋企，於是 Howard 就以要同妻子單獨談話為理由，乘機要求警方離開。離開之前，警方同 Howard 講，佢哋會向法庭申請手令，強制要求佢提供 DNA 樣本，到時佢點都走唔甩啦。1999年9月10號，亦即係警方上門調查嘅第二日，一件意想不到嘅事情發生咗。Howard 被發現倒斃喺鄰居嘅車後座度，當時佢嘅雙腿之間夾住一支12號口徑嘅散彈槍，槍口對準咗自己嘅喉嚨。警方視察咗現場環境，再結合 Howard 購買散彈槍嘅收據，最終認定佢係自殺身亡㗎。之後，法醫提取咗 Howard 嘅血液樣本，同死者腹中嘅胎兒做親子鑑定，結果顯示兩人存在父子關係嘅概率高達 99.93%。然而，隨住 Howard 嘅死亡，所有嘅疑團似乎亦都被佢帶咗入棺材。唔通呢位女死者真係會永遠成為一個無名氏？呢個時候，鑑證人員成功恢復咗電話簿嘅部分內容，但係因為年代久遠，電話簿上嘅電話號碼好多都已經停用咗。好彩嘅係，警方成功打通咗其中一個電話號碼。號碼嘅主人叫做 Katie， 佢喺過去嘅30年都冇轉過電話號碼，亦都冇搬過屋。於是警方即刻上門揾佢問話。喺聽咗警方描述案件嘅來龍去脈之後， Katie 好快就講出咗鐵桶女死者嘅名 Rayna Angelica Marroquin。Katie 同警方講，Rayna 嚟自薩爾瓦多，佢哋係喺英文堂上認識噶，仲因為咁而成為咗好朋友。1966年 Rayna 獨自嚟到紐約，並居住喺教會為單身女性提供嘅宿舍入邊。佢報讀咗英文課程，亦都報讀咗時裝設計課程。冇幾耐之後 Rayna 就成為咗 Melrose Plastics 嘅女工，同時亦都喺社區度擔任保姆嘅工作。Rayna 嘅性格好好，佢經常提到佢嘅屋企人，亦都一直同佢哋保持聯繫。Rayna 好鍾意紐約嘅生活，仲夢想有朝一日可以成為美國嘅公民。1969年 Rayna 同 Katie 講自己有咗 BB， 但係佢並冇透露 BB 嘅生父係邊個。Katie 只係知道嗰個男人已經結婚，仲有3個仔女。雖然佢曾經應承過 Rayna 自己會同妻子離婚之後再娶佢過門，但係隨住時間嘅推移，
嗰個男人依然冇任何實際嘅行動，而 Raina 亦都開始懷疑佢根本就冇心娶佢。有一日 Katie 突然收到 Raina 嘅電話，當時 Raina 表現得好驚，仲不斷喺電話入邊話自己犯下咗一個大錯。原來 Raina 直接打電話俾嗰個男人嘅妻子，並將婚外情同埋懷孕嘅事都話咗俾對方知。男人知道之後，即刻打咗電話返嚟，並喺電話度威脅 Raina 話要殺咗佢。Katie 非常擔心 Raina 嘅狀況，所以就即刻過去 Raina 嘅屋企。到咗目的地之後，佢發現 Raina 嘅大門冇上鎖，但係 Raina 就不見蹤影。Katie 喺入邊等咗3個鐘，但係就始終都冇等到 Raina 返嚟。於是 Katie 就決定去到警局報案。當時警方認為 Raina 可能只係出咗去買嘢，就將 Katie 打發走。由於 Katie 當時並唔知道 Raina 男朋友嘅名，所以佢亦都冇辦法將 Raina 受到威脅嘅事同警方講。30年嘅時間過咗， Katie 嘅心入邊其實一直都好掛住 Raina， 所以始終都冇換自己嘅電話號碼。雖然佢再冇聽過 Raina 嘅消息，但係佢希望 Raina 只係為咗避難而離開咗美國。萬萬估唔到，佢竟然遭遇咗如此慘痛嘅結局。警方推斷，案發當日，憤怒嘅 Harvard 將 Raina 引到公司，用鈍器將佢毆打致死，再將佢放入鐵桶入邊。跟住 Harvard 將遺體搬返屋企嘅地下室。警方推測 Harvard 原本打算將鐵桶抌入大海，所以就喺桶入邊倒咗大量嘅膠粒，以確保 Raina 永遠石沉大海。之後 Harvard 先至意識到鐵桶已經變得太重，單憑佢一個人根本就冇可能移動佢，於是就將鐵桶留喺地下室，並祈禱呢個秘密永遠都唔會俾人發現。不過天網恢恢，疏而不漏，30年後 Harvard 嘅罪行最終都係被公諸於世。案件塵埃落定之後，記者 Oscar 親自飛到薩爾瓦多，嘗試尋找 Raina 嘅屋企人。最終佢喺聖馬田嘅一個小村莊度揾到咗 Raina 95歲嘅媽媽。當 Oscar 將噩耗同佢講嘅時候，佢嘅情緒激動，幾乎暈低，甚至需要旁人攙扶。媽媽表示，當 Raina 喺1969年突然同佢哋斷絕書信來往嘅時候，佢感到非常心痛，仲曾經夢到女女被困喺桶入邊。另外，佢亦都同 Oscar 講， Raina 當年之所以會離開薩爾瓦多，係因為佢發現自己嘅丈夫出軌，而且仲有私生子。但係命運總係驚人地相似。當 Raina 嚟到紐約之後，佢發現自己又陷入咗同樣嘅處境，只不過呢一次佢成為咗拖住 BB 嘅第三者，而呢段關係最終為佢帶嚟咗災難性嘅後果。喺 Raina 嘅電話簿度夾住一張字條，呢張字條或者係 Raina 留俾 Harvard 嘅最後訊息，上邊寫住 Don't be mad, I told the truth。